好啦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係咧嚟 review 呢一個，呢個係最強嘅最強啊！呢個就係 Hasselblad 嘅 X2D Mark II 啊，再加呢支犀利啊！呢支35/100啊，即係轉換咗做28至76mm full frame 鏡頭，我哋一齊嚟試相啦！好啦，呢部機咧有乜咁特別咧？係啦，除咗特別貴之外咧，就係咧佢有呢一個，你睇下，佢有呢個拉達，佢呢個拉達裝咗喺呢個位嘅，所以咧佢今代咧呢個色溫嘅傳感器咧就喐咗去呢一度，係啦，所以咧如果你影相你係中意咁樣影嘅話咧，就會遮撚住呢個顏色嘅 sensor 啦，所以要好小心。係啦，跟住咧今代咧仲加咗呢個 5D 嘅鏈頭嚟睇下，可以向5個方向篤啊！呢個鏈頭好敏感啊佢。同埋多咗粒快捷鍵，再加埋咧呢度咧呢兩個 scroll wheel 咧係可以撳落去嘅，即係呢兩個都有 5D 嘅功能喺入邊嘅，你睇下。係啦，所以我哋依家要去試一試相先。好啦，呢部機咧另一個功能要值得介紹嘅咧就係佢呢個 tilt mode 啊，大家睇下。哇！佢新代呢個咧可以咁樣水平啊！咁樣 tilt 啊，太好啦！呢個俾你偷拍嘅時候咧，可以咁樣，可以咁樣，完全咧人哋唔知道你喺度偷拍緊佢。譬如好似依家咁樣，你睇下。好啦，你咧要試下影下呢一個Gulf啊，你睇呢度，呢個海灣對住呢條橋啊，啊呢度波光閃閃啊！